哎，大家好，大家好！廣州人喺洛杉磯，而家呢個時間呢，又係已經係9點半鐘噶啦，繼續呢，喺呢度呢，就吹下水嘅。今日呢，就分享啲咩呢？呢、這個時間吓，今日呢，啱啱呢，就係、我呢，就去收拾嗰啲咁嘅。即係嗰啲行李箱啊，咁啊，發現呢，我呢台相機，呢台相機，同埋呢個手機呢，咁呢部相機呢，就係佳能機嚟嘅，咁呢部機呢，就係喺2009年嗰時候呢，喺廣州嘅嗰個東湖公園嗰個唔知咩嘢。電腦城嗰度咧買翻嚟嘅，嗰時候咧大概係2000幾蚊人民幣。咁呢台手呢台相機咧，其實好的識啊，我都好中意。咁佢陪伴咗我好耐時間咯。喺我未嚟美國之前，呢台機咧我又經常攞嚟去影相嘅多。咁我中意佢呢台相機呢，就係每影一張照片呢，佢都有嗰個日期喺度嘅，顯示日期嘅。咁而家有啲相機呢，就冇咗呢啲咁嘅日期功能，有啲有啲冇啦咁樣。呢個機呢，其實呢，真係嗰時候呢，每一日呢，嗰時候我唔係拍錄像咁嗰時候呢，就中意係影相嘅多咯。咁即係其實真係嗰個年頭呢。就好後悔，點解唔拍多啲錄像啦嚇？因為啲錄像呢，咁而家睇翻喺嗰時喺廣州，如果有錄像嘅話，你咁而家睇翻嚟好有意義性噶啦嚇。10年啦喎，咁即係今年係已經係2020年啦嘛，已經係11年噶啦，真係。咁呢台機啊已經買咗3年，咁嗰時候。呢台機呢，我好錫住佢嘅，話每日呢都係隨身攜帶，而且我好唔捨，即係嗰時候呢，即係我喺個嗰時候喺廣州嗰個咩地方呢，就係、城西嗰邊呢，我都會買嗰啲地攤度呢，就買嗰啲咁嘅包裝膜，咁自己嚟去摸住佢，就怕呢就嗨化咗呢部相機嘅喎，好錫住佢。咁啊，影相啊，嗰时候就系当系宝贝咁样噶啦。咁佢咧就系录像，佢都录到嘅。我有录像噶。咁嗰时候咧就系帮啲朋友啊去卡拉 OK 啊。嗰时候咧我都会拍啲录像，拍到好多录像，我就放咗去上传咗上去嗰个Youku 嗰度啦。咁样，但系嗰啲账号我而家忘记咗。咁究竟嗰时候啲录像有冇啊？咁就冇不。呢部機嗰時候呢，我都好中意去攞嚟拍嘅，咁又即係成日攞去用啊，北京度拍啊，呢度拍啊咁樣，而且我嗰時候又好中意喺廣州呢，就係、一日遊嘅，去從化、去花都啊啲地方啊，有時自己一個人去嘅咁樣，都係一直攞佢嚟去影相。我記得呢，就係、我去。一次我自己去花都，30零蚊嗰啲，一日游啊咁样，我就带呢部机，咁一齐坐喺嗰部车度咧，就好多嗰啲咁嘅，20、30岁嗰啲人咧，咁佢哋买单反机啊，咁样，佢哋一落车咧就攞个单反机去影花花草草啊，影照片嘅，咁 我就攞呢部咁嘅相机咧，又系影。但係好多係拍自己嘅多咯，咁後嚟呢，我又佢又伴隨我去歐洲玩咯，去歐洲玩啦，去咗10幾日啦，個歐洲就冇去過英國，去德國啊、法國啊、意大利啊，仲有即係好多國家，基本上啲發達國家都去過，係西歐嗰邊啊嘛，東歐嗰邊又冇去啊。東歐嗰邊係波蘭啊，嗰邊啊，社會主義國家以前嘅陣營咁我就去西歐多，咁樣又去瑞士啊，
好多好多啦咁樣。咁我佢呢部相機，即係我都拍咗好多。咁而家我咧都係有存喺我嗰個 QQ 嘅朋友圈嗰度㗎。咁啲照片啊～非常之靚啊！睇相啊，睇相好靚啊！咁啊，嗰啲咁嘅佳能機，我又好中意噶啊！咁後嚟去日本啦，日本我又拍咗好多照片啦，又去東南亞一個新加坡，仲有咧就係泰國、馬來西亞、日本、韓國。咁呢部相機咧就係、是。新不即系我就系、是、诶、啊、不离新噶啦咁啊咁啊即系一个方便啦吓咁样吓诶、啊、但系美中不足咧就系、是、我当时我买咗翻嚟咧嗰时候因为咧咁嗰时候你就帮埋啲朋友啊咁样去饮啤酒咁啊我可能帮你去拍录像嗰时候咧咁啊。可能由於咧不慎就跌咗落地下，結果咧嗰個鏡頭咧就係歪咗，哇！嗰時候好心痛啊！咁我就跟住，因為佢個冇保修期嘅，我呢啲係水貨嚟噶嘛，唔係行貨啊嘛，咁冇保修，咁我後嚟花咗120人民幣就整翻好佢，但係都整唔到原來嘅。嗰啲咁嘅效果噶啦，因為啲日本機咧，日本相機嚟講咧，佢係比較咩咧？係比較精密嘅，咁樣你一旦咧就係、是、佢要維修嘅話咧，你都整唔到原裝噶啦。即係好比而家啲汽車係咧係人哋原裝嘅，你一整咗之後咧，你係冇辦法好似原裝咁靚噶啦。咁啲日本仔嗰啲技術就係咁樣噶，所以啊，所以而家呢部。機咧，後嚟部機咧就伸縮鏡頭咧就唔靚嘅，咁變咗咧就冇伸縮，即係所謂伸縮咧就係、是、即係拍嘅時候咧就係遠近嘅距離，咁我一般就冇再用佢，咁我一直都去用佢嚟去玩噶啦，咁另外咧嘢係去個塞班啦咁樣，即係去咗好多好多嘅即係地方，咁佢為我咧拍咗唔少嗰啲咁嘅照片。讓我得到了很多即係好美好的回憶咯，咁樣啊，所以呢部相機今日今時今日啊，大家睇下先啊，呢個電池，咁啊，咁我今日點解會喺呢個時間度咧，就係、是、嚟分享呢個咁嘅相機咧，就係、是、我今日拎翻出嚟之後咧。我就將以前我喺廣州嘅時候咧，就係用啲咁嘅膜啊，就包裝之後佢撕咗之後咧，一樣係咁立立令嘅。咁即係雖然話呢部相機比起我而家去拍錄像呢部咁嘅佳能機係即係不可同日而語噶啦，係嘛？咁但係咧，我咧就會總係會錫住佢。即係其實而家唔知點解到一定嘅時候啊，就會有一種懷舊嘅感覺。即係對以往嗰啲嘢啊、嗰啲記憶啊、嗰啲咁嘅嘢咧，就有一種即係特別嘅感情。所以可能咧，我會聽日開始咧，我喺呢個咁嘅睿意世紀呢度做節目嘅時候咧，我就會用呢台機咧，重新咧就去拍翻啲錄像。拍錄像，幫埋影相嚇。咁我知道咧，就肯定係啲效果咧，即係室內拍嘅效果，肯定就冇咁靚嘅。但喺室外咧就冇問題。但不管點都好咧，就讓佢咧重新咧見翻光嘅呢部機啊！呢部機真係的確係非常非常之我。即係俾我一種好有感觸嘅嚇呢部機啊！咁另外咧，仲有一台咧就係、是、我嚟嗰時候12年，差唔多年底嗰時候咧，我嚟美國嗰時候咧，我又係帶咗一台諾基亞嘅手機
呢台卢基亚嘅手机咧都几靓嘅，因为个镜头咧系一个祭司镜头咧，系全世界最靓嘅，系德国产嘅，即系嗰啲咁嘅镜头。而家三星就用祭司个镜头，所以三星机拍录即系影相啊，都特别靓嘅，即系啲手机咁样咁靓机。嗰时候咧，我喺网上买嘅1200几，咁嚟到美国就。我冇再即係用咗喺美國用咗有年幾啦咁樣，後嚟我買咗蘋果機之後，後嚟我一直都冇再用呢部機。雖然話而家我咧就係即係喺美國咁多年咧，用咗好多台手機，都特別係三星機，我都好中意。所以我手上咧啲三星嘅機咧係非常之非常之多嘅。但係點都好咧，都比唔上我呢台喺大陸帶嚟美國嘅。因為佢伴隨住我嘛，伴隨住我，所以話身邊呢兩台機啊，一台係相機，一台呢個手機，咁咧我都會用佢，會繼續用佢去拍錄像，同埋影相，因為呢啲機咧始終係我嘅老朋友啊呢啲機。諾基亞大家都知道，以前咧就好，即係好有名氣嘅。嗰時候，被輪到蘋果幫埋嗰個咩啊？三星嘅係諾基亞嘅時候咧，就係 number one 噶嘛。所以我好時候咧，我都係可以去買佢啲機嘅。咁而家當然啦，而家我中意咗三星嘅手機，就好少買蘋果，因為我要即係點解我唔會買蘋果咧？因為我中意佢嗰個三星機嘅嗰個影相，幫埋拍錄像嗰個清晰度，唔係話蘋果唔好，但係咧三星嘅個清晰度比較好，而且佢係安卓系統，即係我當佢電腦用，而且我後期即係啲視頻後期編輯嘅話咧。我需要用到的，所以一直我都用三星。咁呢台咧，我拍落嚟之後咧，咁啊都係咩嘢咁嚇？先得，大家睇下先啊。嗱，分享下呢台就係諾基亞啦。啊，幾靚啊！好啦，咁所以。今天我就是在我的即是那個行李箱那裡今天抄出來就準備呢就將它呢就發揮餘熱，如果不用它的話呢可能 會慢慢慢慢就沒那麼好了，希望呢它可以帶給我美好的回憶，也帶給我現在在美國這段生活能夠給我一種即是一種不一樣的體驗。我知道咧，而家咧就肯定喺十年前的電子產品嚟講咧，肯定就冇而家嗰啲呢啲咁嘅機咁好啦。咁而且我亦有單反機啦嚇，有單反機，所以咁我再用翻呢啲機咧，亦係一種唔同，嗰意義性好大嚇。雖然佢係即係拍出嚟嘅效果，絕對係即係。即係冇單反機咁靚，但係相對嚟講嘅啫，你只要能夠即係你好好珍惜，咁佢一樣係俾你帶來好多好多快樂嘅。所以呢兩台機非常好，非常好嘅。咁講起今日點解我會突然間會今日幫大家分享咧，就係咁咧，因為。即係我睇翻起以前喺即係以前未嚟美國嘅，咁去歐洲玩啊，去日本啊，去韓國啊，咁去咗20几个國家，咁我隨身帶住嗰啲咁嘅相機啊，幫我行咗即係叫做半個世界啦咁樣啊，咁我覺得嚟到今時今日咁啊，我一樣係。即係將呢個咁嘅以前啲機啊，幫埋手機啊，一直都唔捨得抌，珍藏到而家。咁今日我見到嘅，咁我就覺得好親切。
所以我會繼續用佢。咁其實人到一定嘅時候咧，都係會即係有種懷舊嘅感覺嘅。啊，有時即係意義好深刻咯，意義好深刻咁。當然咧，我嚟美國嘅時候咧，我係不但只係兩台機，仲有一台咧，又係諾基亞嘅，就唔記得咗個唔係叫音白，但嗰台機咧就後嚟咧，我係抌咗嘅，即係覺得哎呀，冇乜用啦，抌咗機做咩喎？咁樣結果就抌咗，但而家我好後悔，大概係已經即係5年前、6年前左右係抌咗嘅，仲有一台咧就係摩托羅拉，摩托羅拉咧亦係喺廣州喺淘寶度買嘅，咁嗰兩台機就我就抌咗，但係而家我覺得咧就係非常非常之即係一種好後悔嚇，無論佢係點都好，都係佢係喺國內帶過嚟嘅嚇，佢跟隨咗我啊，就本來就唔應該係嫌棄佢嘅。就係咁樣啊，所以即係反正人咧，即係都有感情嘅動物噶嘛，人都係講感情噶嘛，就係自己即係經常即係待住佢啊咁樣，係嘛？佢隨住嘅時間咁長嘅，佢又漂洋過海跟住我啊，即係我啊漂洋過海嚟到洛杉磯啦，嚟到美國啦，咁樣佢都係隨身跟住我嘅啫嘛，得意呢件衫咁啊，嗰時候我記得咧，呢件衫咧就係我母親喺嗰個北京路嘅嗰、那個咩商店啊，嗰、那個西湖路嗰間唔知咩嘢，我又唔記得咗，咁係買翻嚟嘅。嗰時候買呢件衫嘅時候都好似成千幾蚊嘅，即係呢件衫係千幾蚊人民幣。喺北京度買嗰間店都好靚，咁而家著嚟跟隨住我，所以覺得即係實質我喺美國嚟講咧，我好少買呢啲咁嘅衣服嘅，都係喺大陸嗰度帶住我嘅。咁但可能我永遠唔會話將佢抌咗咯，呢啲衣服係嘛？如果係我帶佢從廣州嚟到美國，咁我亦會把佢從美國帶翻廣州。呢啲係一種即係一種感情，一種物品可以給自己一種回憶，因為佢一樣嘢啊，佢係有一個故事喺度噶嘛。佢當佢呢個故事嘅時候咧，佢係故事幫埋呢個物品係有所聯繫嘅啊。咁你先即係倍感珍貴，真係好珍貴嘅啊。所以呢啲係唔係話銀紙可以衡量到呢種人與物品嘅嗰種感情喺度嘅，先同我講過啦嚇。雖然即係已經係十幾年前嘅嘢但係而家睇翻起嚟，的確嗰種感覺係唔一樣。亦正如人生有幾多十年人生有幾多十年？所以有往往有時咧，真係要珍惜每一日，珍惜活着嘅意義。呢個係一個非常非常讓人值得回味、幫埋思考嘅一個話題。咁以後可能咧就會做節目嘅時候咧，我會。當然有一種心情，就係一種回憶錄以往喺廣州所發生嘅一切一切點點滴滴，雖然好多時候你已經係回想翻去，
回想翻以前，已經係物是如非。咁我亦係喺嚟美國之前咧，亦喺國內帶咗部呢啲咁嘅電腦過嚟嘅。但係咧呢台電腦咧好不巧，一次咧就係即係可能用力過猛，就放喺嗰個汽車嘅後尾兜嗰度咧，就抌低落去嗰時候咧就即係嗰個液晶就爆咗，結果咧咁就部機就 no way 啦。唉，我一直都唔捨得抌，但佢入邊咧有個硬盤，佢可能入邊咧有好多記錄嘅，呢樣嘢又係好多珍貴嘅嘢。好，今日就係分享咁多先。多謝大家。我會喺呢個咁嘅睿世紀度咧，就係暢所欲言嘅。